晒啊！上場跟住咧，拳頭3列咧都有個第3啦，邊場有一檔之利贏馬都相當合理。佢上一場走勢好好嘅，咁跑完之後咧，騎師覺得佢咧1800可能更加會合適嘅，所以我哋就報呢個路程。睇翻佢父母兩線都贏到上2000、2400啦，咁日後會唔會可以再跑長跑？我哋都要睇睇個路程表啦。咁若果有選擇嘅，咁我通常都俾翻個騎師啊，因為佢贏開，佢知道佢個能力去到邊度啦。咁我會同佢傾下先至再報名啦。即係買有1030幾磅啦，通常又贏頸位啦，加分又似乎唔多啦。咁你覺得佢喺3班咩輕磅會好啲啊，定係4班咩重磅會擔心啲啊？咁兩方面睇啦。如果4班嘅對手亦都冇3班咁強啦，咁有呢個好處啦。咁你上到3班，你咩輕磅亦都好跑嘅。咁視乎佢新評分去到咩境界先啦。再次恭喜先生，唔該晒。好。